周生啊，嗱，你頭先又介紹咗電筒啦，有槍，有刀仔咁。咁如果我真係拎晒呢啲嘢出街，我會要孭個大袋咯。冇問題，我而家介紹一件衫俾你。雖然外邊咧好似一件普通嘅黑色 jacket 咁樣，其實內裏有乾坤㗎。我好似小新而家着緊呢件咁樣，即係你呢件都係啦。係啊，我哋情侶裝一樣係啦。咁咧就呢件衫咧，好多美國警察咧而家都着住嘅，着住咧要嚟做咩咧？其實裏邊咧可以袋到好多嘢，譬如你個袋，你而家打開佢啊。其實裏邊咧成把槍都真係落㗎。你幾時收埋咗把槍喺度㗎？係啊，咁啊，尤其是係俾啲VIP 啊保護證人做咧，咁啊着咗呢件外套咧，就好似平民一樣，你就唔覺佢裏邊有咁多架撐嘅。好似我呢件咁樣，喺側邊打開，一打開咧，因為成身咧都會孭晒好多嘢㗎嘛。有個架撐係可以攞出嚟。係啦，咁就好多仔細嘅設計咧，都係為咗警務人員設計㗎。好多暗格。係啊，好多暗格啦，可以裝手扣袋啊、手扣啊，或者係警棍啊都可以㗎嚇。但係裝咗咧，你係普通人咧睇唔到，睇唔出裏邊係有啲乜嘢㗎。係喎，我見好多咧，就算睇電影又好啊，好多啲睇真係嗰啲紀錄片又好咧，見到好多美國嗰啲女警都會着呢種。係啊，啲保鏢都好中意着。保鏢尤其是保鏢啊，係啦。女警啱㗎。係啊，都可以㗎嚇。既然係咁啊，阿冧都要試下㗎，係咪？可以㗎。係咯，你試下着啦。咁有型啦，我連把槍都收埋啦。但係其實咧都會唔會好驚唔驚？好熱啊！呢啲褲係咯，好似好厚喎。驚啊！都口氣㗎嘛。我哋有啲臭汗衫可以介紹俾你。陣間會同你介紹喎。冇錯。喂，正喎！咁我哋就可以即係我呢個最佳拍檔，係啊，兩人一齊着。順便介紹埋咯。好。點啊？着得舒唔舒服啊？舒服啊！舒服咧。送咗俾我啦，周生。都幾襯咗呢套衫喎，真係。哇！周生着呢件衫其實真係好熱啊！冧你熱唔熱啊？熱啊，出晒汗啦！但係周生你咪話我件咧，啱啱講到有件排汗衫嘅。冇錯啊！我而家就介紹俾你啦，就係呢件排汗透氣衫，咁啊好貼身嘅，咁啊索咗啲汗之後咧，喺表面咧就會排咗啲汗出嚟，咁就會乾爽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個意思係咪即係我件衫索咗之後，我如果好大汗，咁件衫出邊咪濕晒咯？係咯，都濕晒嘅喎。件衫出邊濕晒，但係裏邊乾爽啊嘛。哦，咁咪唔會焗住，咁其實個身就舒服啲咯，會可以透氣咯，冇咁焗咯。冇錯啊。咁尤其是咧，我哋警察或者啲保鏢咧，會着住件西裝，裏邊咧仲有件避彈衣嘅。避彈衣裏邊咧就着係呢件衫啦。咁啊，避彈衣裏邊咧會好熱㗎。咁啊，索咗啲汗之後咧，咁佢排咗出嚟，咁佢就舒服啦。我相信避彈衣仲厚過呢件啦。係啊，先？呢件都咁熱咯，何況避彈衣係嘛？係啦。我見到質地都同係咪好似一樣運動嘅衫？係單車啊，單車衫嗰類咁樣啦，都有少少似泳衣個質地咯。哦，即係其實呢個就可以比較索汗啊，比較彈性啊。冇錯，有彈性㗎，有彈性㗎。咁如果做佢要打鬥啊，或者係做一啲大動作嘅時候咧，都會好舒服㗎。但會唔會話有分 size 㗎都？都會有分 size 嘅。咁啊，我最細碼得唔得？咁貼身咧會突出個肚腩㗎。咁咪仲好可愛，正喎咁樣。咁呢件啱我着咯喎。係啊。好，我咁熱咁嘅，我着呢件啦。嗱，周生，我聽到你講啦，其實都好多軍事上一啲嘅警察啊，都需要用到呢啲咁嘅服裝，但係我哋普通人好似平時愛好者啊，玩 war game 愛好者都會出汗㗎，人人都出汗㗎啦，唔係淨係警察會出汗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都想着㗎，咁唔通我哋都唔着，會都可以㗎，普通人都會好多買嚟着㗎，因為佢個質地咧就同你單車衫一樣，但係佢哋唔中意單車衫花哩花碌咧，可以買呢啲黑色啊或者係白色啊，沉實啲嘅沉實啲嘅。咁打 war game 嗰陣都應該可以。係啊，因為打 war game 我哋周三跑咧好熱㗎嘛，所以呢啲就啱晒。但會唔會話有分 size 㗎都？都會有分 size 嘅。咁啊，我最細碼得唔得？咁貼身咧會突出個肚腩㗎。咁咪仲好可愛，正喎咁樣。咁呢件啱我着咯喎。係啊。好，我咁熱咁嘅，我着呢件啦。我諗你自己揀個第二款啦。但係周生啊，嗰款咧又係乜嘢嚟㗎？係喎，咁得意嘅。呢款咧佢兩邊咧有個袋仔嘅，咁你可以即係啲小型嘅手槍，自衛手槍放喺裏邊就可以㗎。哦，所以話其實除咗索汗之後，都要加翻其他功能俾佢。係啊，專係為警察而設嘅。咁呢個咪啱咯，俾佢塞翻啱把刀咯，把刀仔咯。把刀仔隨手拎出嚟。